個 basement 有啲 surprise 喎，唔差喎。咁呢個咧就係叫做一個 half finish 嘅 basement 啦，可以話唔差喎。你睇下，佢呢啲全部都有保養 keep 住。咁你睇下個熱水爐啦，其實你會見到佢嗰個都幾新下。2015年如果你保養得好咧，起碼用10幾年都 OK 嘅。呢個好明顯做咗個可以大家一齊 party 嘅一個 cocktail bar 嘅空間，都幾 cool。係啊，呢個都好新個盒嘅，呢個都係新換，係啊，所以唔錯，即係佢嗰個心臟係喺度嘅。咁呢個唔算係大質嘅。有一啲如果我哋要換啲心臟嘅就貴好多，可能要4-5萬蚊，呢間算賣2萬蚊搞掂。今日 check 完收樓成功。